老細，啲 MPF 綁住交，但有新人入職，舊人離職，人工仲有調整，我真係計盡頭都大埋啊！你用新嗰個 HR system 啊嘛 ，MPF 供款、批價、報稅，一嘢就搞掂晒。老細，而家個 online promotion 好有效啊！餐廳多咗好多新客人，出邊排晒長龍啊！真係唔可以睇少 social media。咦，陣間開會睇嗰條 demo 片，你 download 咗未啊 easy 啦，公司條寬頻已經升級到10 G，一陣間幾秒鐘就搞掂喎。咩事啊？應該係個端點防護系統發現到惡意軟件啫。搞掂。係個 printer 壞咗，麻煩揾人過嚟處理。已經整好晒。哇，仲快過嗌外賣啊！係，個客 ready 開會啦。好啦，一於咁話，我哋聽日就簽約啦，聽日見，唔該晒咁多位。